来，来去，行。你可以把搶喺度俾個波黑西咁嘢㗎嘛？我波贏咗啲成績，有機會。冇呢個。唔俾你食啊！我見緊我起腳㗎，諗住咪開頭一咪起腳，一諗住俾 Michael，因為呢個隔空啊嘛。我諗住我推兩條繩過嚟，我咪交俾你咯，點解先你吹㗎？我總之我永遠都係delay一定要 delay 啊！佢哋死都係侵佢啊！你斬佢斬係啊！死個超俾我啦！世界波，我沙馬又真係啊！屌你啊！沙馬偷啊！犀利！哦，有成功！屌你都靠你搶嘅先啦！你靠哇！屌你呢度衝過嚟！我中意鬧你，我中意我全係即係你必須你要取消咗嗰個模式。問題係勁，即係你幾時有嗰個模式？你就算夜晚嗰啲，你睇精華一台，其實佢有網癮嘅，只不過係你睇個精華嘅時候，佢冇網癮，佢可能前一秒網癮，你唔呢係你一個不過你跑佢哋都要跑，都要打，真係呢個係細嘢，我哋冇計啊，係咪先？喂，唔好意思，幫手多謝呢兩兄弟先。好啦，練過啊，練過啊，多謝晒。係。你睇你搞到對面嗰時沉沉嘅呼聲30%，個光頭佬啊！光頭佬啊！光頭佬3次啊！強力光頭佬呢個我出份位上有快喎！而家使唔使過去打翻我？我人多喎。你打得唔錯，嗰個後防多啲。我買晒幾套衫啦。防守方丈。唔係啊，咁我客串就你啦。我真係要你下半場，冇你多入人哋，屌你嗰啲位置啊，嗰啲頂波真係屌啲。唔係其實真係唔係其實嗰啲真係基本我係驚轉身嗰下我打唔到咧。就做我哋啲嘢啦。即係波嚟嗰啲我跳到擋到嘅，我遇到嘅位。喂，幫黎醫生影張相啊喂！幫黎醫生影張相啊！我屌你，石油機360嚟圍住嚟。喂，但係 Alex，快啲！第一個頭出嚟啊！第二個啊！第一個頭出嚟自己1、2、3 ，OK。Thank you Derek， 幫 Derek 影張相，幫 Derek。幫 Derek 影張相，喂，幫 Derek 影張相，真係唔係講笑。出過嚟。喂，我時喺邊度啊？我玩我打落㗎嘛。哎，屌係 Marcus 度攞埋去賽波啊！呢個機嚟嗰啲。喂，仲有冇水啊？有希望。係啊 ，Derek 埋位，Derek 埋位。開埋先，唔好嘈住。影張相嚟。嚟啊！係幫你啦，幫你。嚟啊！你幫我好啊！喂，你先。喂，生咗個 mon 喎。啊 ，sorry。喂，我哋喺場中間。佢喺呢度喂。係啊。呢個嗱呢個波呢個思維嚟到都亂咗我哋。OK， 3、2、1，嚟3、2、1，去。搞到我唔想着衫添啊！係剝衫全部影張。波。啊！大佬。我太差啦！哦。你咩隊啊？你有幾多隊啊？邊個？舊年第一隊，我睇你可唔可以見到電視啊？我哋而家打得啦，擺喺度，等我收翻擺喺度，擺喺度。我唔好，我哋執翻好啲。真係，我都要執。唔該晒啊！啊，唔係我哋嘅相。
翻上邊嗰個凳。加油！屌又話睇咗，阿九啊，影張相嚟，我影咗相先啦，我影相。喂，影相，我幫你影啊！好啦，有呢個啦，同埋呢個。去放。我揸住啲人放門得嘅頭啊，10蚊個噶嘛。好，舉手。啊，點啊？冇乜人準備嘅，準備㗎嘛。要幫定要搶？要幫定要搶？你企咗嗰邊場咪要搶咯，俾佢開波咯，係咁樣揀係咁樣嘅，揀係揀場先嘅。屌話有打隊長勁好多啊！屌你，我唔打隊長成嘢，我屌你一打隊長我打到成龍，我真係即係我唔敢唔俾佢打隊長。係啊，都頭先阿波就你點解啲號碼跟翻你先俾佢做？跟翻號碼，你知嗰啲名全部出晒嘛？波，俾翻咯。一陣間半場先得唔得啊？而家出晒睇好遠，係轉頭先啦，轉頭緊揾翻嗰個知道清楚。唔係，因為出錯就仲麻煩，花晒係嘛？嗰單嘢應該傾得清楚白白。靚啊靚啊！你，哎呀，好嘢好嘢，咁一步都得，咁一步可以嗬，咁一步個位大啲咯射喎。應該夠打嘅呢條波。
我呢場都贏唔到嘅，佢下一場對係啊，對嗰隻唔對。呢場贏咗第一場，呢場上一場贏都冇千幾，搞掂！哎呀，唔似好大隻。哎呀屌，冇人入嘅。知唔知陳浩源幾多號啊？係邊個？陳浩源。陳浩？陳浩源。陳浩源。唔知喎，我陣間等我睇半場啦。出邊發隊咋？出邊我都唔知。阿龍你嘅邊？中間，好嘢。阿 Sam 啊 Sam，開。好，啱啊！再嚟。入攝。中間咧冇人嘅。靚啊！哎呀，好嘢。呢場冇波，都冇用嘅啦。你哋都冇用啦，下一場練贏。因為你上一場贏咗唔係。啊，下一場唔到，正常唔到。花㗎，出兩隊。我哋對佢唔知。我係另外一隊㗎，另外一隊。哦，對落方。你個生意。多啲係啊，下多。靠啦！打龍啦！驚自己啲嘢，自己都冇買。去阿聰。俾啦！係啊，俾。OK。入。射啦！有冇啊？哎呀！我射中山度。
都未收，我同佢未買車。阿龍上啲啊，龍上啲推上去啊！你打一個前鋒嘅啫。中間幫，中間。嚟啊！轉，射。OK。中間啊，華你啊！褪啦，聲幫翻一架，飛過前面。喂！哦，小波反。冇，中間。冇嘢，冇嘢。搞咩啊，中場？屌你個中場搞咩啊？好嘢，打先打。哦。小波幫下佢啦，屌！轉，好波！入！嗰度一日衝入嗰度。靚啊呢球！哎呀，好波靚嗰度。啲死接啦！
小波先，俾小波先。中間。啊，衝啊，衝啊！再俾，喂，快啊！叻，哎呀！俾，叻！哎呀！啊，对，不能动，不能。中嚟嘅，一邊有一個咁嘅入去，你要唔係下？有啊！哎呀，好波衝！靚啊，靚啊，靚啊！高過。啱啊！拉埋好你 hold 一腳分鐘，你推得過時。你如果你 hold 一個收正推得靚咧，就我過一個佢兩大位，你有咁嘅技術肯定好啊！但係佢呢個死得過，一拉打時間呢個啊，機會啊！阿聰贏阿聰，射啦！做冇左腳射啦，好波！又係阿聰係嘛？我都係阿聰嘅波，我係靠中㗎，中有射嘅。傷咗。輸都有機會㗎。咁而家望下一場呢隊嘢。呢隊同上場差唔多，佢和波仲好先，如果兩隊和波就好啊。嚇？你睇到最後？我有，最後嗰場係佢哋贏咗老母。係啊，佢換咗下邊嗰啲人都係啊，換咗勁啊！即係點解佢贏呢個？即係佢好逼有人睇埋嘅，即係佢睇要頂埋佢就換場。我唔係喎，我哋有好多機會，但係佢龍過翻嘅喎。係啊，但係我覺得應該可能好過呢隊少少，但係都係差唔多。好過呢隊咯，唔係即係呢隊要好過呢隊。即係如果和波 OK 咯。即係嗰隊比就難啲咯，即係你話要因為呢隊真係咁咪我守和先咯。咁啊，安全啲啦。係。翻後先。落集咗嘛？阿波前面，前面，你打埋。阿龍有入邊。加13號，13號。波嚟啊！好。
完啦，佢大家去佢唱我一時啊，唔再計咩，再計個。你要賺仔啊！你唔通我叫你兩隊出嚟賺嘅？但係你如果兩隊都係坐一場，佢坐一場，再取多。唔會，肯定唔會嘅。佢好似係計實得失球，跟住又好似計個球數有幾多球，問下。邊個幫你計個球？我都冇計個球，點計啊？大家得失一樣。有排計喎，計個佢哋路。到啲重要啲賽事嗰啲就。咁如果用乜嘢啫？大家得失都一樣，有咩計啊？唔通重賽一場，人哋又抽個時間俾你賽一場？有得問下佢。睇啲咯，買數攞買數，買數嗰啲有孖，買數嗰啲有齊咧，好易嘅啫喎，大家都冇黃牌咩啫？係啊。好少話計數。咁你得失球好容易啫喎，幾場波真係好容易，大家入兩球，跟住大家對賽波一樣嘅波，一定一樣嘅得失球。哦，睇一陣間播，等老師買數。哦，我打場啊！好多嘢打，大數嘅。即係而家龍尾冇錢爭分啊嘛，我哋大佢有6分之後唔係咁多，有，你上到我哋着數啲，佢着數啲係嘛？佢話佢贏，而家佢上呢場一定會贏㗎。而家佢哋和波唔算數啦，我哋。佢和波佢哋自打哋贏嘅，好啲咧啊！好啲咧啊！多20，最多20。似呢個係。佢晒。跑入去，跑去條邊度？後邊有人幫你，望人。好冇力上去啦，嗰時。阿 Sam 應該 hold 住個波，鬥住個波先。下半場。嗰啲就全部都用啊，數據全部一場行咁唔知啊，點計啊？都計啲數據。我換咗換曬，基本好上好少啊。嗰隻可以。哎呀，錯，誒。呢個係國球啊，出嚟就係計咗啊，嗰啲係啊。我咧嗰啲英超嗰啲係計啊嘛，嗰啲會計嗰啲啊，嗰啲世界盃會計嗰啲啊，計埋國球㗎，因為我有登記呢啲全部有登記嘅，呢個皇馬同埋有登記。計總數就係計得失，其實計總數計得先係哦。計晒得失之後，先計邊個得，邊個入得多。哦，先再計得嗰個。
我覺得都唔係3場波。但係以前都會寫。嗰啲海炮，靚啊！係清啊，話唔好孤寒啊！好波！1分鐘啦，係咪咧？整咗埋先。猜啊，再猜。我未見到佢跑中間喎。我係咪啱啱今年啲選人㗎？上一年我出嚟睇咁多相，未見佢跑中間嘛？自己嚟啊！自己嚟啊！係啊，呢個係一出過嚟喎，出過嚟嗰我哋今日先過入嗰啲啱啱先咗。你主球證係要考多好多嘢㗎。呢條點啊？哇！你應該射入嘅你射啊！阿龍，你驚唔驚射入㗎？未吹晒喎！一啱佢話吹個雞唔當我哋射啦！波，嚟啊！打好啊！好就係下場半場唔知咋。加油啊！好波啲吧？係啊，大紅打。好似換多。波。如果你換你轉翻我開成隊啊！係。呢波強啊！我以為你停埋幾嘛，即係個差咗我6間嚟啊！你要翻講撚咗啦！講邊我俾翻你我係點啊 ？send 幾多件啊？佢哋係個中間食好啊！見到你一埋我等我等。係啦，你一趴佢哋驚濕波。諗起有一趴點跑咧，屌你公個仆街係咪？你都睇得出啦。諗緊班上場，你咁諗班換嘅喂。係啊，分咗好多波咯。入咗球先。靚咯，有一球太慢啦，分俾阿聰嗰球，喺度控幾腳。攞波啊！中間攞波。靚啊靚，係咁打係咁打。你好射啊！俾波。係啊。冇力。不過去到禁區冇得射。打少球快。係我要快定啲嘛？係啊 ，Samuel。哇！你一球，哇！
該。呢啲最多學下嚟嘅。算啦。嘅。去條面啦。波，咁大啦，波。喂，出聲啊！波，身位。好位啊！左邊，傳啦。喂啊！叫啊！喂，叫聲啊嘛！喂，阿佬，係你啊，冇人啦。去晒。叫啊！都好嘢，都好嘢。射咗佢好波。大家出聲啊！大家。燕位中間燕位。燕位啦。喂，出聲啊，各位！
咪幫埋佢啦，幫埋佢啦。換一個就話，係換一個先。你哋仲有一次機會。喂，積極啲啊！喂，唔好咁樣俾人踩走。好的，到，快啲，快啲，快啲！喐啊喐啊！叫翻個 ring 叫佢啊嘛！反手啊喂！出聲叫，出聲叫，邊個去？上！喺鬼喺後邊，冇人啊！係啦，喂，其他人積極啲啊喂！來玩金。熱位！好。easy。係啦。好波。試下啦！接！好波！仲有！你會邊個？係咪換你一路？阿龍，係咪換你一路？我會第一。佢換阿謙啊？邊個？仲有邊個？換氣面啊！得。10分鐘。
啊，有啲想強。搞咩阿盧？好力！誒，幫佢，入邊。誒，爆埋佢啦，小強啦，球換啦。嘢嚟啊！喐埋佢啦！阿波準備換喎。攝落去！俾啦！追翻！喂，追翻！去啦！幫拿，多啲位啊！攻大位啊！第一殺，激晒啊啲人。阿聰都冇佢啊！阿星，有你啊嘛！睇翻中場俾阿趙最上。阿聰 O 唔 OK 啊？盡量斬高波啊！出多啲聲叫女啊！出聲啊！後邊先，後邊阿龍啊，好靚，慢慢嚟。我散反轉啦，哦，信。唔係你前面嗰啲經驗睇到。好。慢慢。靚啊！寫咪你條路咁長你嗰度都靚，寫係咁打嚟，嗰段啲春俾啊！好靚！喂，加油啊！要下一場啦，喂，唔好食晒。仲有幾多分鐘啊？仲有時間啦，喂！喂，企翻好位。鬼啊！一腳！
喂，打定啲喂。啡咯，兄弟波咯。深度嘅。喂，如果咧要嚟，我專家專家。喺側邊。喂，合晒，遠處漏晒啊！接住幫我衝！人哋唔高唔好急。做乜唔藝術啫？叫埋衝刺出嚟㗎嘛！好叻！係啊，因為講氣氛。三塊有冇？快面啲。如果只打緊仗都排黐人。係自己逼緊，逼快。
喂！有鬼啊！喂，唔好俾中間啊！好咧。啊！阿聰啊！屌你！我點解我哋啊場場都有個頭啊？屌你！掟波啊！靚啊靚啊！阿趙靚啊！呢個位。喂，唔得就瞓低啦。Sam 又係屌你，你兩個手嚟。我仲有時間㗎喂！過到大拉。踩到腳啊後邊。有人就。好靚，醒去，去。靚波。入啊！半日快啲！阿星快啲時間。好嘅，打中間得翻個中間位。11換16，靚波靚波。阿招入㗎。屌你！靚啊！空晒。我你街啊！屌。係11換11換16。塞翻中間啊！中間做送浪啊！好嘅，靚波。屌你乜嘢啊？交你未破。嚟啊！爆晒啊！聲爆。好嘅，中場捉蘇多。大開兩邊啦！停啦！好靚，紅嘢，好嘢你！有機會。紅嘅聲啫屌！可以用嘅。夾下夾下。嚟啊！墮翻中間，墮翻中間。好過你。佢哋出嗰個好波。邊個啊？係啊，係啊，之後我先翻嚟睇。唔係啊，但係佢上面就做咗兩場。係。佢都拜一腳做嘅。咁我就係點啊？係有係知㗎啦。空晒前邊。喂，追翻啦！好咧，好咧，哇！即係有呢句。靚係咁打。不過咁嗰陣又幾穩喎，好撚穩喎。阿謙都穩陣。係啊，我上次同佢踢過 ，OK 啊。
我都係，我都係，即係個波。係咯。唔入嘅，睇住你喎，做晒入腳佢哋喎。我乜第一腳控卡咗，直射嘛，電視佢呢個邊個？我射完跟住佢阿趙再。哦，你飛啱佢咁射啦。第一個控得咗遊戲。我發覺，可能一下半場就好多失誤喎，屌你！我哋嗰場哇，真我話屌成狗咁雞。唔係啊，都唔使呢個啱先中午。係啊，但係佢唔知點解係要失啊？點解冇壓力？唔係唔得嘅。推上嚟，推上嚟。靚啊靚！哇屌幾有係上次咁幾驚又係俾人攞命咁你食屎啊！我點解？阿聲咯，屌你上場入多球咧，我龍又靚，做分出嚟啦。啱先邊個又係射中個龍門，跟住又撲翻出嚟啊！我又係屌一球啊！係一球你上杯場加撞柱啊！係啊，嚟放出嚟嗰度好撚多機會落交。係啊，嚟撲。啊，真係好多機會，有學上之咁。